嗱，路鬼咧，今日咧就去深圳東門一日，而家上咗地鐵，咁老嘢揸住張路鬼卡咧，梗係主動動作啦，老嘢為咗路鬼咧就搭到九龍塘，就轉咩啦，轉火車啦，指定動作嚟噶啦。呢度有指示牌嘅，以前你喺邊度咧？轉車去大陸大家去下廁所先。上咗車梗係搭頭等啦。香港政府優惠我哋啲老嘢，梗係搭頭等啦。如果話老嘢咧，就喺將軍澳就轉火車過嚟搭頭等啦，去到羅湖都係40蚊，都可以啊。今日都唔係好多人，老嘢咧就好順利過關嘅，去打滴滴啦。嗱，喺關口咧就打完的咧，就入住呢間橙果酒店。230蚊人仔1晚隊都 OK 嘅。咁咧呢度咧就有間水雲間，就一嗌揼骨。呢度都可以嘅，呢度。我上樓先。上到嚟7樓啊，老嘢都住慣咗㗎呢度。701，我又嚟啦。我住706啊。找不到。706在哪里啊？哪個頭房啊？706。這個咩有開嘅？這個房就係咁上下噶啦，都可以嘅。開個20幾度空調。20度。房OK 嘅。呢間房2嚿零水都可以嘅。睇下窗景先啦。窗景今次住後邊冇乜景噶啦。都有電視嘅，不過睇唔到無線翡翠台。放低啦行李，咁去食下嘢先啦。你聽日幫我 book 咗個早餐㗎？係。唔該你。跟住咧就老嘢香港人最主要㗎啦，上嚟大陸食嘢揼骨按摩洗腳㗎啦。老鬼咧就過去買罐啤酒兌下先啦。睇下我呢片嗰啲人都知㗎啦，老鬼日日都要兌啤酒㗎啦。呢個酒店都幾好嘅，就按摩就喺對面。轉頭先啦。呢度東行步行街好近啫，橙果。
咁啊呢間順街巷啊，老鬼啊成日嚟飲買啤酒。老闆，我又嚟啦，飲細罐啦今次。唉，一陣間先飲啊，漫漫長夜。聽日去越南5日，聽日越南5日。哎呀，自己去定報團去？嗱，買完罐啤酒咧，就行去食碗麵晾下肚先啦。啊，步行街又對面，一陣間先過去啊，等老鬼賺骨啦，再過去。嗱，呢度有間小食嘅，好平嗰啲嘢。睇睇先，啊啲嘢好平。我就要個有冇淨雲吞啊？啊，俾一個我，喺度食。嗱，老嘢啊，嗌咗碗淨雲吞啊，15粒啊，15蚊。不過咧，你老闆嗱，不過你要清楚喎，大陸嗰啲所謂雲吞就真係冇蝦嘅喎，淨係得豬肉啫喎。不過如果你10蚊15粒 OK 嘅，可以接受。嗱，老鬼咧就懟完啲15粒雲吞咧，就跟住去洗耳仔啊，洗耳仔啊，8條嘢好方便，就行過對面個步行街，跟住咧就過條斑馬線啦。呢度啲嘢都好過癮喎，不過咧我就成日真係老鬼成日都早晒腦，唔好話周圍電單車，真係防乜星防俾佢懟嘢，真係冇受到，真係屌個老母！有啲咩啦？有個金枕頭啊，15個8啦，老鬼啊成日幫襯嘅。不過如果呢個步行街咧，街檔真係唔好多，係得呢個位。咁啊，老鬼上幾條片都介紹過，我就睇下啦。所有水果来自海吉新独批市场。每天提前到货，嗱，呢個洗耳仔咧就老鬼成嚟，呢幾間嘢啦。喂，hello，好啦，我又嚟啦，我又嚟啦，哎呀！我又買啦洗耳仔啊嗱，呢個價錢就唔係好貴嘅，好平嘅。嗱呢間嘢就好過癮嘅，得2個人。咁咧
你入500蚊人民幣落去咧，佢係俾多200蚊你啲日出球。老鬼咧就用咗300，仲有400蚊喺度。嗱，今次我又洗耳仔啊！耐唔中你洗耳仔呢度好手勢。係咪㗎？老鬼有支啤酒喺度，個內窺鏡好正。先消毒先。老鬼成日洗耳仔啊，所以好乾淨。乾不乾淨啊？乾淨的。係啊，嗱個吐藥水就可以啦。嗱你老鬼。下次給你做第2項啊。好。佢先幫我咧，就話下啲嗰啲咩油啊，至於我哋廣東佬俗語係耳屎。個老鬼上10日到嚟過，就唔係好污糟。哇！第一次真嚇死你。不過有啲酸癢地都可以接受嘅。係啊，老鬼嘅耳仔未好翻晒啊，紅癢癢。咁而家咧就搽啲藥水落去，因為10日前哇，初嚇死你，真係紅到啊！哇，不過啲耳仔好過癮嘅喎，佢有毛病又唔痕又唔痛喎。哇！你耐啲你就真係大撚鑊啊！好酸。跟住一路玩緊。跟住幫我搽啲藥落去，好酸啊，好痕啊！呢個係生理鹽水。生理鹽水啊？對。嗱個清洗啊！好癢。很癢。來洗完頭吧，來洗手一會兒。生理鹽水是清潔的。跟住咧就再清潔啦，洗嗰啲鹽水啊。不過老鬼隻耳仔又好靚啊，因為十日前老鬼嚟過呢度清過，哇！第一次嚇到你啊，起晒都好似豬皮咁。跟住抹乾淨佢。好細心，兩個妹妹仔啲功夫好手勢。我在1樓這裡啊，我女兒有沒有睇？把水擦乾了啊。可以。哇！
跟住又哇，很酸啊！又很深。哎呀，那个茶咁，Oh my God，那个好痕啊！这个是很痒。啊，对，很痒，下面啊，普通話癢，廣東話是痕，嗯，廣東話是痕。係啊，跟住吹下風啊，哇！好，這邊好了哦。可以啦，這邊。對。嗱，老嘢咧就撩完耳仔啊！呢間啊，記住啊，我是彩魚功夫好，兩個妹仔。咁啊，老嘢撩完耳仔咧，個結餘咧就仲有300幾蚊喺度，咁起碼都玩咗3次啦。嗱，而家朝頭早就冇乜人嘅呢度，佢有啲小食嘢。不過如果你步行街咧，街邊檔都係步行得幾檔啫，佢唔俾你玩咁撚多。有呢度真係貴租。嗱，呢啲啊鋪頭啊，呢幾檔啲妹仔啊老嘅都唔好食。Hello。我又嚟啦。係啊。啊，幾多靚女？幾靚呢個？嗱，旗袍啊呢間，幾嚿水啊靚女啊！啊，唔買住啦。啊，太多啦。啲靚女啊，真係中國大陸真係多靚女，唔知點解。香港都靚女多，不過人哋大陸嗰啲啊北妹多啊，白白淨。跟住老嘢咧，撩完耳仔就去洗腳啦。洗腳都唔貴㗎，8條嘢人仔啫。嗱，穿嗰條小巷咧，老鬼就去咗屙督尿。嗱，穿嗰條小巷咧，就老鬼屙督尿。咁啊，都係自動動作啦，買罐啤對下先啦。老闆，唔該。藍妹啊，中國藍妹12塊，來，謝謝。老鬼咧就撩完耳仔啊，就呢度步行街，呢個東門印象城啊，呢間洗腳鋪好大間，價錢平，唔會揾你笨柒。嗱，太子女咧就喺門口啦，我又嚟啦，我又嚟啦。想再一啥？等你。呢間啊好大間。唔記得影個招牌先，冇介紹個招牌先。来深水牛耳朵，全是粉色牛耳朵，改之后大享受。呢個就係東門印象城。
来来傳統专业菜掏耳意朵，足回成都本特，色掏耳嗱好朵，平㗎，大享受。所以38收嘅48，来来专业掏耳朵，成都特色掏耳朵，小时候大享受。睇你價錢啦，嗱你淨係菜意38，菜意洗意78，嗱你睇到價錢。佢呢度咧就除咗足肉咧，仲有按摩嘅，價錢都一般啦，可以接受，係咪咯？嗱，拔罐都有㗎，拔罐68。嗱，呢啲就係正宗嘅古法彩意啦，唔同我正話嗰啲啊有用儀器嘅，呢啲用一個電筒，一個工具咧。来，先放起来。啊，老闆娘幾多價錢？老鬼啊，先浸下腳先，跟住懟下啤酒啊，等阿老闆娘幫我收腳啊。老闆娘就唔得閒，就叫個女嚟幫我搞啦，都一樣啫。泡腳收腳49蚊，抵玩。
嗱老嘢咧就突然骨落嚟咧，有時多懟罐啤酒啊坐啊，嗱呢度坐一陣啦。大家開始拍下深圳東湖嘅夜街啊，開始咧就開始有啲人流啦，多船啊，第三路啲車都好撚塞。咁呢個有幾檔路邊檔啦，坐埋嗰啲臭豆腐、激㗎。開始有啲人食下嘢。成日好多 U。
做得滯啊！你有人啊，老鬼啦，真係麻撚煩啊！炸鳩佢仍要開燈啊，對幾支啤酒飲啊！嗱，呢個好撚過癮嘅，有街景睇嘅。嗱，老鬼嗌咗3支啤酒，屌我一出聲，咁啊老鬼嗌咗3支啤酒先啦，屌你老味炸鳩佢型啊嘛，老鬼啊專登嚟捧你場，即時開燈啊，屌你老味，等啲客人嚟先買嘢。嗱路嘢就係咗幾樣嘢啦，2隻生蠔、蝦滑、吊籠，呢2樣嘢就自動噶啦，牛胸油。嗱，俾個牌你嘅，話明點樣食嘅。第一個生菜，細鍋啦，8格嘢。抵玩，嗱老鬼咧嚟5部曲，就係東門南路啦，唐廟宮對面，揾下呢間粵派對 KTV，睇下有咩環境啦，揾下你靚妹仔坐下唱下歌，睇下咩幾多錢先。